聽日係妹妹嘅生日啊，所以我今日咧決定嚟買玩具俾佢過去嘅生日禮物。因為個主題係 Kurumi， 因為佢呢下都好中意兔仔，所以我帶咗 Kurumi。因為其實佢都係3歲嘅生日，所以其實佢冇話特別中意啲咩公仔嘅。我呢個幾得意喎，電飯煲咁啱又係 Kurumi， 或者煮飯仔嘅，係得煲飯嘅。佢應該係有，佢有聲嘅，有聲同埋有燈嘅。有啲水蒸氣，有幾搞笑喎呢個！哇，429.9，太貴啦！勁多 Kurumi 喎，哇！呢啲都要400幾喎，係同一 set 嚟嘅，應該同一 set 嚟嘅。呢個，但係呢個都要300零蚊。問題唔知買完佢中唔中意，因為我心目中個價位可能200零400幾有啲 out budget 咯，我覺得太貴啦。我見到個煮飯仔啊，同埋係咪穿手鏈啊？睇下先。嗱，啱啱我見到呢個199.9，佢係有個爐頭煮嘢食，但係呢個之前有買過類似嘅。下邊呢個咧就係扮靚嘅，係咪扮靚㗎？睇下先。係有嗰個化妝盒仔，有啲小頸鏈蝴蝶結，有個袋仔咁樣嘅。呢個都 OK 喎。睇下後邊先。佢個 Kurumi 可以斜孭嘅喎，呢個得喎，呢個掂喎。我而家諗緊可能買多一件俾我個仔，有啲細件嘅。我揾到啦，因為我個仔仔好中意嗰啲手指嗰啲玩具嘅都，一來價錢唔算太貴啦，同埋呢一個見到佢幾特別嘅，因為佢呢係可以舒壓啦，跟住佢個功能咧係得旋轉啊、按壓啊、摩擦啊、感官刺激咧，跟住可以提高嗰個集中嘅專注力嘅。我覺得呢個唔錯，佢應該會中意呢啲，反而佢而家真係唔中意玩具。好，我就買呢個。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咧行緊過去拎蛋糕，係啦，所以今日咧屋企係會超級爆多人嘅。今日邊個生日啊？邊個？Emma， 幾多歲生日啊？3歲。帶咗佢哋去食薩莉亞。到咗啦個披薩，跟住佢有佢哋最中意食嘅蒜蓉包。我係咪最中意食蒜蓉包？係啊。點啊？妹好慘啊！估唔到佢個質料係 OK 咯，佢係有幾層嘅，咁跟住佢個底咧，其實佢係暖嘅，因為佢係絨面底嘅，係咪好靚啊條裙？靚唔靚啊？靚係咪啊？我哋俾大家睇下條裙先，真係好靚。佢中間有個 Kurumi 㗎，超靚咯。靚唔靚啊？係咪要換啊？換。食緊紫菜喺度，妹妹換咗衫啦！哇，咁靚嘅！哎呀！哇，睇下幾靚條裙，係咪啊？啊，點解邊個今日咁靚嘅？成個 princess 咁樣嘅，哎呀，超興奮，哎呀，好開心，超誇張，屋企勁多係，超震撼，勁多人係咪？哇，拎咗好多雞嚟，喺大陸拎翻嚟嘅姑媽拎買咗啲車厘子，跟住妹妹仲有勁多禮物可以拆。
我買咗俾我仔嘅玩具，佢哋喺度研究緊。哇！啲到會到咗啦！哇！望下先。哇！呢個包喎。好靚啊！妹妹要唔要睇啊？有咩食啊？有咩食啊？要擺埋嚟一齊切啊！哇！芝士好正啊！哇！超多新年咁，真係。呢張嘢嚟啦！哇！我哋媽咪睇，你媽咪睇。哇！呢邊啊？咁啊？好靚啊！喂，小朋友過嚟唱生日歌啦！過嚟。二三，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Emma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Emma，吹蠟燭，吹蠟燭，一、二、三，大力啲，你幫佢吹啊！一，到我哋拆禮物嘅時候，啱啱你哋都有買到啲生日禮物。呢個咧就係邊個買？呢個媽咪買㗎，呢個媽咪買㗎，你開，有個袋㗎，睇下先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呢個係個袋袋嚟㗎，呢個係個袋袋，跟住有頸鏈。我就買咗呢個粉俾佢咧，係咪咁好啊？Ice cream 啦，最後一個嚟搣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哇！呢個係煮飯仔啊！呢個煮飯仔之前咪買過咯 ，Emma 記唔記得啊？你睇下先，呢個啊，呢個煮飯仔我哋有，你記唔記得啊 Grace？我哋之前咪買過咯，呢個一模一樣，不過俾佢整唔見晒，依家又有到個新嘅 ，OK？轉頭同佢一齊玩啲生日禮物，好冇？我哋拜拜先，拜拜。